好，歡迎大家嚟到 MIRROR Time 嘅時間啦。今集咧又同大家講 Ian 陳卓賢陳仔。咁不過咧，今集咧就唔係講一首歌，係講 Ian 咧2024年嘅大碟。係啦，即係換句話講，佢2024年即係啱啱過嗰個年度嘅5首歌啦。係咁啊，呢一個專輯叫做 Interlude 係啦。咁啊喺Ian 咧喺23年嘅時候，其實已經同大家預告咗咧，佢已經做咗呢5首歌噶啦。即係話其實喺23年佢已經將24年呢個計劃咧喺24年咧完完全全咁呈現晒出嚟。即係創作者究竟佢個腦裏邊咧承載咗有幾多個嗰啲 file， 又或者又擺咗幾多啲材料？即係你譬如真係要做一個年度嘅5首歌，咁你本身佢應該擺咗一段嘅時間，然後將佢整合、優化、排序。甚至乎到年尾，如果佢再大膽啲係諗住結果出晒5首歌，佢係會整個即係叫做即係實體 CD 嘅話，咁呢個 project 都真係幾大。係啦，咁啊其實基本上就係記錄咗Ian咧佢親自構思同埋創作嘅5首歌。其實5首歌就好似5個 chapter 5個章節咁樣啦。5個章節咁啦。咁啊喺個大碟呢個 album 裏邊，除咗呢5首歌之外，亦都有 Thank You Postman 嘅 In Autumn 呢個版本啦。咁啊收錄喺佢呢一隻大碟上邊。咁啊用實體專輯作為Ian呢個年度嘅一個企劃嘅總結啦。咁啊隻碟啊當然非常之好賣啦。而家坊間係好難買到㗎啦。係啊，不過有講過，因為斷市之餘咧，其實農曆新年都再上過市㗎嘛。咁但係點都好啦，基本上好似真係已經係買唔到啦。咁講返歌啦，咁歌咧喺舊年年頭咧，即係出情人節當日啊，2月14號咧就出到第一首歌嘅時間，就係即係呢個嘅Lost at First Sight 就係啦，即係你一見鍾情你就陷入於自己嘅，即係成個人係已經沉迷咗入去啦。咁就係個MV 嗰陣時咧，一出街以為佢係一首獨立嘅情歌。係啊，咁啊真係一場舞會裏邊兩個靚仔靚女咁一見鍾情，其實一個好簡單嘅故仔嘅啫嘛，係冇任何嘅聯想同埋諗法嘅，真係我得一個諗法嘅啫，純粹就係情人節出情歌，係啦，就係咁簡單嘅啫。咁亦都係嗰個氛圍，其實佢好少可出啲嘅本身一啲嘅糖衣得咁犀利，即係簡單啲講甜到流嘅歌啦。咁啊，所以喺舊年嘅第一首派台嘅作品嘅時間咧，幾耳目一新嘅，即係作為即係聽開陳卓賢嘅樂迷嚟講，同埋大家聽第一首歌嘅時間，根本就唔知佢係一個系列啦，你就係知道佢係做咗成年嘅歌，咁陸陸續續出嘅時候，慢慢就好似有啲似。其中一個好主要嘅原因就係大家聽到第2首歌 Thank You Postman 嘅時候，點解又係呢個 MV 女主角嘅，又係阿許欣怡嘅，係啊，欣怡啊，咁大家就開始發現，似乎佢好似有啲關係啦。係啦，咁大家應該就對欣怡都唔有啲熟口熟面，或者有啲人其實唔係好知道邊個，咁啊久別重逢嗰個，絕對啦，就係即係拍安妮女女啦。咁當然當時大家唔知道啊，因為久別重逢未出街啦。咁聽到呢個 Thank You Postman，你又覺得同第一首歌有冇啲咩關聯，或者個感覺係咩唔同嘅？係啊，即係如果歌尤其是即係Ian佢本身嘅幾首歌曲都係佢自己嚟自佢自己嘅作品，即係佢自己去作曲啦。咁呢首歌佢揾咗阿陳詠謙填詞嘅。喂，首歌呈現如果用4個字去形容，擺到明就係春風滿面啦。即係一個即係擺到明係戀愛當中，又或者啱啱談戀愛，甚至乎係叫做熱戀期啊，即係掛住對方，然後遠遠的即係要天天寫天天送信嗰個嘅階段咯。同埋我覺得喺呢首歌俾我嘅感覺咧，就係佢用信咧，同埋用郵差呢樣嘢咧，好浪漫啊！係嘅，因為今時今日大家已經係一個即係資訊爆棚嘅年代，我要揾你即時啦 ，WhatsApp 又得，所有嘅通訊工具，但係總係咧寫信呢陣除咧係俾人一種浪漫嘅感覺嘅，有種期待嘅感覺嘅，有啲距離嘅，係啦，然之後好似首歌就係講緊。郵差就係我哋connect 嘅橋梁，透過郵差我先可以攞到你嘅消息。咁嗰種期待啦，同埋嗰種浪漫係幾有 feel。所以其實成個 vibe 咧，好拍拖，好拍拖嘅真係係啊！嗰個期待咧，即係以前咪就係講緊，即係有電話實體嗰個年代咪翹線咯，係啊，不斷要諗咯咁樣，咁啊都
獨立嚟睇，就算如果阿陳仔接受啲電台訪問咧，都係獨立嚟睇，就係講一首情歌，甚至乎即係去到真係暑假聽佢嘅 solo con， 咁 Thank You Postman 都有出現過啦。咁佢都係用一個嘅好開心嘅氛圍，甚至乎係有現場有啲 dancers 啦，或者有一個嘅角色扮演就係踩住嘅單車送信呢個嘅畫面去視覺效果呈現呢首歌嘅。咁未踢橋之前呢，即係4月份出街呢首歌，其實都係好正向，都係以為一首情歌。即係我又覺得呢首歌就係呢個嘅春天的情歌啦。OK， 跟住第3首啦，就係呢一個以孤獨命名。係啦，即係曲風一轉，情感一轉，到7月份出呢首歌以孤獨命名嘅時間呢，我記得我啱出嗰個時間，咪同你講，即係叫你咪即刻睇嘅聽嘅，廢話真係聽啦，真係好聽，你會一聽愛上嘅。喂，咁個畫面 MV 個畫面俾大家更加實淨嗰個聯想，因為聽歌有陣時就係純粹嗰個歌曲嗰個嘅成個嘅旋律同埋再加埋個詞啦。但係依家其實多埋視覺效果啊嘛，即係嚟到呢個即係 MV 嘅年代。哇！嗰個劃火柴嗰個黑暗嗰個不斷想燃點希望，失望到 last 嗰個即係希望幻滅。又翻落去本身陳仔之前一啲嘅佢嘅歌曲作品嘅一個嘅影子，就係嗰樣嗰個暗黑同埋嗰個痛。因為咧頭嗰2首歌都係講緊邂逅啦，然之後好 sweet 啦，大家好期待啦。但係去到呢一首歌嘅時候，就有少少急轉直下。嗰種感覺就係好似即係用劃火柴去燃點思念對方，想見大家見對方嘅一個希望，但係咧係見唔到喎，係失望嘅喎。然之後嗰個渴望係幻滅嘅，所以嗰支火柴咧點着咗又熄咗，點着咗又熄咗。咁你問我咧，我自己最中意就係呢首歌。咁喺佢咁多首歌裏邊，唔知點解，尤其是嗰個歌詞裏邊寫得好到，同埋嗰個 feel 好正啊！都係唔係哭喪，但係你聽到嗰個痛。咁啊，同樣都係好難唱嘅一首歌啦。冇錯啊，真係啊！佢有嗰陣味啊，所以都係再帶一提啦，即係呢2首即係 Thank You Postman 同埋以孤獨命名都係阿陳詠謙嘅，我覺得佢好高質嘅作品嚟嘅。舊年其中2首，即係2首嘅詞寫得好到肉啊！好啦，咁啊跟住，喂，即係將嗰個嘅情感，喂，真係再下一城啦！即係到，哇！我淨覺得有啲 shock 同埋有啲震驚嘅，就係9月份，即係隔咗2個月之後再出嘅單字一個名叫做作。我仲記得出呢首歌嘅時候，你問我啲字點讀啊？喂，點讀啊？咩事啊？點解得單字一個字作？即係中文字嘅厲害就係你嗰個發音都可以話俾你聽嗰個嘅絕望同絕情。因為咧入音字咧，真係叫做呢啲嗰個嘅發音咧，有陣時俾到嗰個人嗰個情感啊，好聰明。唔知個歌名邊個改啊？係啊，訓詞同樣道理都係陳詠謙啦。咁但係呢個曲風從來冇聽過噶咯，係啊，冇錯啦，其實都係一種點火幻滅希望嘅一首歌咁樣咯。係啦，即係開始去到一啲歇斯底里啊，或者係一種崩潰嘅狀況。咁即係急轉直下嘅，即係成個如果佢係一個系列性嘅話，大家就見到開始個古仔咧開始向下走緊喎。咁然之後開始就見唔到大家啦。佢冇講話正式係咪分離啊咩嘢嘅？冇講嘅。但係個 MV 呈現嘅時間就係、是，哇我覺得有少少有恐怖意味啊！咁首先因為佢派台嘅時間，我係聽咗首歌先啦。咁到即係睇埋個 MV，咁 MV 其實就係不斷咪有一幕就係講緊寄信，跟住彈翻轉頭，彈翻轉頭，然後其實即封信。如果你留意你睇咗好多次嘅 MV 咧，你發覺成張信紙咧，即係都寫住 I miss you，I miss you，成張信紙。同埋你見到個信紙咧，就會令到你勾起 Thank You Postman。咦，原來同有關係喎。咁佢之前嗰啲信點算咧？究竟係有寄出定寄唔出，定係有收定打回頭咧？咁你又開始聯想，我其實直至到咧呢首作出現，我先開始覺得有啲畫面喺個 MV 裏邊，咦？有啲嘅碎片似層層喺佢今年有其前面嗰3個 MV 裏邊，有啲嘅畫面碎上出現翻嘅。又係信喎，咦？又係熊仔喎。跟住去到11月嘅《木偶奇遇記》，就真係好似揭盅嘅感覺咁樣。直情覺得成個年度咧，到呢首歌一出，咁當然再聽埋訪問咧，係有釋懷嘅。我係哇咩事啊？即係你《玩偶奇遇記》啱啱聽咧，覺得有啲古怪嘅。咦？點解陳仔會
有呢首咁樣嘅作品出現嘅咧，佢有少少唔係佢嗰陣味嘅。有陣時佢連個詞都自己寫翻啦，係啦，即係曲詞都係佢自己啦。哇！咁呢個嘅揭章咧，我覺得有啲反高潮啦。佢就將我之前即係聽到全年嘅歌，我以為嗰首歌係講呢啲嘢，又或者嗰首歌所表達嘅嘢，完全推翻晒啦。即係又未必完全推翻晒，但係多一層嘅解釋咯。係啊，即係好似你見到佢個小主人開始有發生車禍啦，跟住入咗醫院啦，跟住去到呢個熊仔嘅二手店，咁啊見到有另外一個主人攞手接收咗，其實好似個感覺咪就係一段關係完咗，有另外一個嘅開始咁樣咯，係咁啊，然之後咧就投入一個新嘅生活啦，跟住咧好似喺生日會上面都學識咗畫火柴許願，咁又係拎翻之前嗰2-3個 MV 發生過嘅嘢。直頭啦，因為咧，如果你真係從嗰個嘅 MV 嗰個故事性嗰個時序咧，其實佢第二轉嘅主人，同佢嘅相處一定係大過佢第一個。不過咧就係熊仔對自己嘅小主人當初嗰份情嗰個心，而嗰個嘅心智或者真摯嘅程度，去到嗰個念念不忘，念念不忘就係當你投入另一段嘅新嘅關係，哪管嗰個小主人你陪住佢成長，由佢細細個你陪住佢玩煮飯仔，陪佢去玩音樂，到佢大個佢出街啦，去舞會啦，到佢自己去到邊度都帶到邊，佢無論俾幾多愛你，你都承載唔到啊！即係講緊嗰個執念，嗰個對第一個嗰個難以忘懷嗰個情感，哇！我睇到我聽到最後嘅時間，嗰個畫面就係哇！佢喺個廳裏邊，第二主人一家大細慶祝生日，然後吹蠟燭。佢得到嘅唔係高興，同埋佢可以同佢影一張嘅大合照，影生日相大合照，而係佢得到嘅就係原來呢個係一個方法嚟嘅，畫火柴許願。哇！嗰下癲咗，淨係〜我相信唔少樂迷聽到呢首歌，真係叫做《玩偶奇遇記》之後，立刻聽翻頭4首歌啊！好似感覺上，好似呢首歌先係開始㗎嘛，即係呢個序章嚟。因為個 ending 嘅時間咪就係佢喺個鏡埋鏡拼，佢自己喺間房裏邊喺度拼緊衫，然後帶住佢去個舞會。哇！係咪因為咁樣呢個開始先會令到有第一首歌，即係呢個嘅Lost at the First Sight， 就係嗰個舞會個畫面個嗰個一見鍾情咧？因為其實你聽到《以孤獨明明》都係一種舞台嘅感覺啦。其實成件事係好串連嘅，即係有畫火柴啦，又係舞會啦，跟住然之後熊仔啦。咁其實成呢個系列都係貫穿咗呢幾件事嘅，係啊，又寫信啦。咁你覺得有咩特色咧？喺呢5首歌嘅？即係咁多人加埋嘅時候，係啊，咁你5首歌出晒啦，咁啊係一整個系列啦。咁你唔好話真係叫做俾佢騙咗，但係我覺得你即刻你首先呢個係究竟何等嘅心思細密先可以做到一個咁樣嘅系列5首歌？咁第二就係哇，咁佢幾忍得㗎？例如你係喺做每一首歌派台嘅時間獨立嘅訪問，佢有獨立嘅演繹方式。好啦，到你第5首即係《玩偶奇遇記》出咗街，你面世啦，你一次過講翻成個來龍去脈，呢個 project 點樣嚟？咁啊最緊要咧就係，我覺得就係最有趣咧，有時睇翻即係一啲嘅即係留言啊，喺留言區嗰度咧先好睇啊！即係每一個我咪聽嘅時間，包括我自己都有唔同嗰個嘅，即係嗰個理解啊！即係我嗰個理解咧，你將佢如果砌翻嘅話，咪就係變咗一個你從來冇諗過佢發生，就係真係會發生，就係出歌嗰個排嗰個次序，呢個嘅順序其實係唔等於成個古仔嗰個嘅順序咯。你點樣砌都得㗎喎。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一段嘅愛情一定係甜蜜開始，然後可能就係中間情海翻波，可能到崩潰世界末日作結嘅。咁呢個都係本身一個嘅感情世界或者感情一個歷程嘅套路啦。咁但係嗰個我相信唔少人呢，不過我自己都係對於一啲嘅死物有陣時就公仔啦，即係最容易，因為熊仔其實好普世，其實即係簡單嚟講，每一個人都有自己中意嘅公仔，又或者可能係男仔嘅車仔，又或者係高達模型咁樣。咁啊，反正嗰樣嘢都係一件死物嚟嘅，佢未必有生命嘅。但係對於嗰個人即係擁有者，其實佢係一個玩伴。係啦，佢投射咗個感情，依家用一個嘅咁樣嘅角度去切入一個嘅愛情故事嘅話，呢個簡直係奇情幻愛嘅古仔啊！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新嘅 angle， 係啦，你真係呈現咗陳仔佢真係一個好，即係你究竟係有佢嗰個創作力啊！
咁但係當然啦，無論如何你去點樣去順你嗰個嘅古仔，點樣將佢串連都好，獨立聽呢5首歌都有好高質嘅，即係可聽性嘅。冇錯啦，其實咧，如果唔知道佢係一個系列，係一個串連嘅一個 album，其實你獨立聽佢每一首歌都有唔同嘅曲風啦。所以點解之前我哋做節目都講過，即係陳仔佢一個多變嘅唱作人啦。佢當然啦，過去喺2024年，因為佢出咗5首咁精彩嘅作品啦，咁啊造就咗佢攞咗叱咤嘅藍金啦，亦都攞到呢個唱作人嘅金獎啦。咁覺得其實對於佢喺2024年呢5首歌嘅一個肯定啊，咁我相信亦都係令到大家認定咗陳卓賢嘅歌係有一定嘅耐聽度。咁我覺得呢樣嘢令到大家多咗一樣嘢，就係喺2025年或者打後嘅時間，對於佢嘅作品又多咗一份嘅期待。係啊，因為咧，其實一個年度出5首作品咧，佢仲要係間住啦，5首歌咁高質素，同埋講真啦，即係你撇除任何嘢都好，喺就係講成績方面，即係除咗 Thank You Postman，我記得即係去到即係都唔係叫做冠軍，即係去到亞軍。喂，真係其實都上到冠軍歌喎！喂，一個人裏邊一個年度裏邊咁多產，兼且首歌成績都咁好，其實係一個嘅即係小陽春嚟嘅。係啊，即係你感覺上24年係佢嘅。佢呢5首作品係好有趣啦，即係佢串連可以係一個系列，但係獨立佢亦都係一個唔同嘅一個叫做好精彩嘅一首歌。咁我覺得呢一樣亦都係佢2025年好成功嘅一年啦。咁所以咧就變咗大家就多咗好期待嚟緊陳卓賢，比起大家喺2025仲有啲咩俾大家睇到咧？好似咧我見到之前有啲即係Hello 咧留言話，咁個陳卓賢咧好似個百寶袋咁樣，即係喺個叮當嘅袋裏邊咧，好似揾咗唔同都有唔同嘅百寶攞出嚟俾大家睇。係啊，佢幾時先攞得晒啊？但係好 interesting 呢個人嗬，即係我覺得佢即係佢。如果佢真係一個嘅創作人係我手寫我心嘅話，咁佢個心思應該係幾細密，同埋佢幾多面向啊。係啊，即係一個幾多面向嘅人，你先會嗰個反差咁大。因為5首歌你獨立嚟聽嘅話，其實5首歌都係情歌，但係有5個曲風，有5個路向嘅情歌，亦都5個古仔嚟嘅，獨立都有古仔。即係你即係其基本上你中意聽開心嘅情歌又有，喂你中意你真係叫做真係流煤氣山槍嘅又有，係啦，即係苦情嘅又有，即係好悲壯嘅又有。係啊，我自己個人就好中意作。係啊，因為我從未聽過阿陳咁樣唱歌。我就最中意以孤獨命名啦。咁聽我哋做節目嘅 Hello， 唔知呢5首作品有邊首最打動到你呢？都歡迎留言講下你嘅睇法啦。咁今集咧同大家講喺2024年嘅一個咁精彩嘅 album， 呢5首歌就同大家講咗呢一個系列啦。係啦，咁今集咧同大家就講到呢度啦。我哋下集繼續再同大家 Me Time。好，下集再見，拜拜。